加速當然都比以往嘅後驅版快啦，0至100 4.1秒。但係整體揸落咧，我有少少覺得嘅，唔知龍 Sir 你覺唔覺？架車係靜咗啲啲嘅。大家都覺得咧，做呢一個單體成型咧，就係嗰個機器嘅投資最緊要啦。其實答啱咗一半。始終我覺得小鵬佢哋都好標榜自己係一間 tech 嘅公司啦，即係 rather than 純粹一間車廠。咁我哋呢啲UI UX 嘅嘢都好俾心機去做。你又實聽俾人鬧啦，又踩 Tesla 啦AI 駕駛啊、輔助駕駛啊，都係靠嗰啲晶片運算咧。哦，轉個頭可能啊，黃仁勳同你講，我 NVIDIA 又出個新晶片啊，裝落去又 upgrade 咗。係啊，甚至乎係乜嘢都冇改過，但係個軟件變咗啦，個 OTA 抌俾你，你成架車又可能脫胎換骨。係冇錯。龍 Sir， 以往一間車廠咧要發展新一代車型，點都要搞翻幾年啦，係嘛？肯定係啦，通常咧就係一架新車 launch 咗啦，個團隊馬上咧就要搞下一架啦。係啊，即係我諗快則5-6年，有啲牌子或者有啲型號可能拖到成10年。哦，早期嗰啲機械加工啊，或者個電腦輔助設計冇咁叻嘅時候咧，真係10年8年閒閒地啊！但係而家真係時移世易啦！你記唔記得我哋上年年零前試架小鵬嘅 G6，轉個頭又話出咗個新款咯喎，好似手機咁樣，年年都有新款啊！係啊，冇錯。嗱，而家咧就好晒嘅，龍 Sir 不如你休息一陣先。好，我同大家講一講究竟新嘅 G6有啲咩唔同。嗱，可能大家睇落去咧，呢部新 G6個外觀同以往差唔多，但係咧你細心啲睇咧，其實內外嘅分別都幾多嘅。廠方就話咧，今次嘅新 G6總共有81項嘅更新。咁首先喺外觀方面啦，最明顯可以睇到咧就係車頭嘅一體式貫穿式頭燈啦。以往咧就會俾中間嗰個車廂斬開兩截嘅，而家車廂稍為向上移，而呢條燈尾咧就明顯咗好多啦。另外咧呔鈴方面當然有啲更新啦，一樣係20寸嘅呔鈴，用米芝蓮嘅 Pilot Sport EV 呔嘅。另一樣外觀嘅區別咧，大家可以睇下個車尾啦。有冇留意到咧？佢多咗隻小嘅鴨尾尾翼咧，我相信就製造唔到啲咩 downforce 嘅，但係形象上咧就比以前 sporty 少少，更加突出佢呢個 SUV coupe 嘅形象啦。咁相比起佢嘅外觀咧，其實內籠嘅分別係大少少嘅，同埋而家開門咧有3個方法㗎，你可以用實體車匙啦，可以用 NFC 卡嘟一嘟 B 柱呢度，亦都當然可以用翻你嘅手機 app 啦，同埋而家門把呢度咧多咗個 touch 嘅位置。捽一捽佢咧，就會自動打開個門抽噶啦。咁入到車廂咧，第一樣會發現唔同咗嘅咧，就係佢嘅座椅啦。而家用咗一個叫做雲感座椅嘅設計啊，坐落去咧，你會有一種 cushion 嘅感覺強烈啲嘅，軟熟啲，同埋好似個氣墊效果強啲。同埋前座咧，而家係 upgrade 咗有通風啦、加熱啦、按摩3種功能都齊晒噶啦。而全車咧都用咗 Nappa 皮凳噶啦。咁後座空間咧，其實之前坐落都 OK 嘅，腳位啊、leg room 啊，各樣嘢都幾舒服嘅。同埋後座嘅椅背咧係可以稍稍向後調校嘅，大概咧可以喐到11.4度啦，所以你可以揀自己一個比較舒服嘅坐姿。而你坐喺司機位咧，發現你眼前嘅3個 mon 都係 upgrade 咗嘅。首先係眼前嘅標板啦，佢唔再係鑲入咗呢個標台入邊啦，一個圓球式設計，10.25寸比以前更加大，同埋清楚少少嘅。咁中控咧亦都個 size 比較大啲啦，15.6寸嘅中控，加上有個9寸嘅電子倒後鏡。咁呢個 view 咧係會比你實體嘅倒後鏡咧係睇得更加闊嘅。嗱，咁呢個 mon 入邊咧，當然會有唔同嘅控制啊、app 等等啦。而你叉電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喺度睇到 YouTube 啦、Disney Plus 啦，同埋 Apple TV 嘅。另外你都可以連翻你個 iPhone 嘅 Apple CarPlay 啦，有線、無線都用到嘅。咁而舊版有嘅一啲設備咧，新版當然唔會突然間冇咗啦。例如呢啲無線充電啊、18喇叭嘅 X Opera 音響系統啊，頭枕入邊咧都會有埋喇叭嘅。咁當然啦，小鵬作為一間以科技行頭嘅汽車公司咧，佢哋智能駕駛系統其實一直都經過呢個 OTA 更新嘅。咁而家嚟到最新款嘅 G6 啦，咁佢全車咧係用12個超聲波雷達啦，加5個嘅毫米雷達，同埋12組嘅高清鏡頭去做呢個駕駛輔助嘅 source 嘅。咁佢感知嘅距離咧，其實比起以往咧係多咗125%。龍 Sir 原來入嚟細心啲睇咧，其實都仲有啲同舊款係唔同嘅地方。即係呢啲天花啊，全部換咗啲好似絨咁嘅質地啦，感覺上就比起之前普通嘅布料就高級少少嘅。
摸落軟熟啲、靚仔啲，同埋杯架呢啲設計都有啲唔同嘅。再加上呢個門壁咧，成個 design 都同舊款咧係有啲出入嘅，落少少功夫令到佢嗰個格調好似高級咗少少咁。點解我哋講rather than一個小 facelift， 其實呢部新 G6咧就比較似一個中期大轉款咁樣咧，即係唔單止啲表面嘢嘅，佢喺成個電力系統上邊咧都有個大更新喎。以往咧嘅 G6 都已經係用緊800伏嘅平台啦，咁但係新呢部咧，佢成個充電嘅效能咧就比起舊版，雖然大家都係800伏，就高咗好多。佢係用磷酸鐵鋰電池啦，80點幾度電到啦。以往咧佢就可以做到最高嘅280 kW 嘅快充，咁280 kW 其實都算快嘅。但係而家新版咧已經係450幾，係啊，即係差唔多未去到 double 嘅，但係就真係快咗好多咯。所以佢哋係號稱係5C 嘅，係啊，一個新嘅電力系統嘅規格。咁佢哋行一個800伏嘅碳化硅平台啦，然後充電快咗，電池堅固度啊，成個 package 咁都係 keep 翻佢哋一向嗰個規格，做到嗰個車身嘅剛性啦，做到電池嗰個保護啦。同埋有個防水性能啦，咁呢架車個攝水深度都可以去到450 mm 嘅。同埋另一個重大更新就係終於加入咗我哋今日揸嘅4驅版啦，performance 版啦。揸落你覺得同舊款嘅後驅版最大個感受喺邊度咧？今次我哋特登揾架後驅版揸先，因為對上揸架後驅版已係即係1年前嘅事。對於我嚟講，你好啲嚇，你最近揸嗰時揸出嚟咧。你行嗰啲凹凸路啊，你覺得有啲沉穩啲嘅感覺嘅。睇一睇個 spec 咧，呢個4驅版磷酸鐵鋰電池咧，總重量咧就應該係比架兩驅嘅3元鋰，大家都係 long range 咧，就重咗大約90公斤咁上下啦。所以呢有呢個沉穩嘅感覺咧，我覺得就係合理嘅。第二就係唐太啦。唐太咧有咗個4驅嘅動力啦，再加上有個頭摩打擲住啦，所以嗰唐太嘅感覺咧，同架舊款咧都係有啲分別嘅。舊款係輕啲，後驅感覺咧尤其是你窄幅度扭軚嘅時候咧，嗰種虛啲嘅感覺咧係到呢架咧就由到尾都係實啲嘅。頭先我哋喺九肚山嗰度影少少嘢啦，咁上落咧因為有啲手臂彎嘅，嗰度就明顯啦。即係一架後驅同一架4驅去比較咧，4驅好明顯，尤其是上山啊，個車頭嘅 traction 係好好多嘅。即係呢架車487都係最大馬力。係啊。雖然話最大馬力只係一瞬間啫，但係一瞬間就係一瞬間啊嘛。冇錯。如果你兩驅480，你只係需要嗰一瞬間，係冇辦法應付得嚟嘅。係啊。咁個扭力係660幾啦。係啊，660 Nm。所以一個咁樣規格，如果係兩驅咧，冇辦法可以應付得嚟。咁有咗4驅之後咧，你就可以短時間之內咧可以發揮得到，咁所以加速就相當之勁。係啊，加速當然都比以往嘅後驅版快啦，0至100 4.1秒。但係整體揸落咧，我有少少覺得嘅，唔知通常你覺唔覺？架車係靜咗啲啲嘅，即係比起舊款唔係好聽到摩打聲。regen 嘅時候都冇乜聲嘅，咁成架車嗰個寧靜感都喺度。呢個係有一點係好明顯嘅就係嗱，呢架車配嗰條胎咧，大家都熟悉㗎啦，係好多電動車都用嘅，係只要狀況唔係太差嘅路咧，其實好靜嘅真係。咁當然啦，呢套米之前嘅 PSEV 係都算高階嘅電動車胎嚟嘅，亦都唔平嘅，所以你都要架車或者個廠肯抌啲本先會配套原裝係俾你嘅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佢頭尾用咗鋁壓鑄單體成型啦。好多朋友都講啦，鋁咁啊當然係輕啲啦。整體成型慳咗好多零件啊，即係可能將780件零件變咗做2件啊。咁呢個都係事實嚟嘅。但係其實咧，鋁仲有一樣嘢就係佢係可以吸咗啲音嘅。佢對於啲高頻嘅震動咧，佢個吸收能力咧係比鋼好嘅。即係從來唔會有人攞塊鋁片嚟做打查查嘅，只會用個鋼密度高啲嘅金屬嚟做打查查。所以咧，亦都係會對於啲MVH 係啦 ，MVH 係有幫助。咁當然 Model Y 係做先嘅呢件事，咁但係 Model Y 淨係做個車尾，咁小鵬就將佢更進一步，車頭車尾都係咁大件。其實前後都用整體式壓住單體成型嘅車，其實都好少，得幾架嘅。咁大家可以上網查一查。其實真係得幾架啫。先決條件係你個廠有嗰幾部大怪獸，可以鑄到啲咁大件嘅鋁件出嚟。大家都覺得咧，做呢一個單體成型咧，就係嗰個機器嘅投資最緊要啦。其實答啱咗一半。即係嗰個機可能可能真係冇1億都幾千萬啦。但係其實咧，做呢啲咁樣嘅鑄造咧，
哦，個帽嗰套帽好貴啊，而且嗰套帽嘅壽命好短嘅啫，嗰套帽可能講緊幾百萬啦。係，咁你消耗品嚟嘅。大約係只係做10萬件嘢嘅，咁然之後就要換個第二套帽。所以咧，其實咧嗰個機固然係貴啊，但係相對於個成個營運成本咧，你可能做得10到8套帽咧，已經買到個機㗎。咁似嗰啲空氣清新機嘅，部機又唔係好貴，嗰個內裝好鬼貴。係啊，所以如果你係諗得到個應用，你係計得掂盤生意嘅話咧，個機投資咧係一件好少嘅事。龍 Sir 啊，俾你估下，頭先我哋話佢用呢個5C 超快充技術，咁就個 DC 快充可以行到450幾 kW 嘛，咁好快啦。你估10% 差到80%，如果你揾啱一部快速嘅超充機，大概要幾耐到咧？都話明5C 啊嘛，5C 即係1/5個鐘頭之內可以充得到啦。咁即係12分鐘。冇錯 ，exactly 答案就係12分鐘就可以搞掂。對於揸電動車嘅人嚟講咧，其實10至80% 就真係最常用嗰一段嘅電量嚟嘅。你好少會低過10%即係充電啊，亦都平時大家建議都係個概念差到80% 到啦，對個電池就最好啦，唔使下下叉爆佢嘅。咁如果你話12分鐘，我覺得對於有嗰啲充電焦慮啊，或者真係好心急嘅人嚟講，都係一個可以接受好快嘅時間嚟。即係如果喺國內啲休息站啦，如果個廁所個距離遠少少嘅話咧，你都要趕快2步。係解放一下就可以翻嚟攞翻部車啦。咁今次係我第3次啦，叫做去揸 G6 啦，無論新款舊款。咁我發現咧，佢呢個界面其實係比起我自己揸開嘅 Tesla 咧，係再人性化少少喎。即係一開始我相信大家都係先向住 Tesla 嗰個方向模仿先啦，咁之後再用自己嘅方法去改良啊，或者收集多啲用家意見。咁而家小鵬呢個咧，首先佢有一個好嘅就係佢可以將個畫面個分割慢慢轉下，即係可以左邊右邊個大細你只可以調整。咁 Tesla 就冇。咁另外佢有啲 shortcut 咧都會比較容易啲去用嘅，就唔需要再撳入去個版面入邊啦。例如啲冷氣啊、聽音樂啊，即係最基本嗰啲嘢。當然啦，我哋之前都試過去嗰個小 P， 頭先都無啦啦走出嚟。小 P 係識講廣東話嘅，咁所以都幾容易控制嘅。即係例如我叫佢開窗啊、校冷氣啊咁嗰啲，佢都可以好快 react 到啦。另外有一個我比較中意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個軚盤嗰啲軚控。Tesla 都可以用軚控去校，例如溫度啊、風力嘅。咁但係麻煩嘅。即係要先撳一個掣入咗個 menu，跟住再揀。即係幾級鋪單 menu 係啦，你始終隻眼都要望一望嗰個 mon 嘅。咁呢個佢而家已經 set 咗係可以左右就係風，上下就係溫度。咁呢邊又可以校個音量。即係可以自設一啲你常用嘅嘢。係啊，有個星星掣，咁你可以 set 一啲捷徑落去嘅。咁所以都幾 user friendly 嘅。始終我覺得小鵬佢哋都好標榜自己係一間 tech 嘅公司啦，即係 rather than 純粹一間車廠。咁我哋呢啲UI UX 嘅嘢都好俾心機去做。你又實聽俾人鬧啦，又踩 Tesla 啦，又唔係？我覺得 Tesla 就有啲似 Apple 啊，即係我有我嘅方向，大家就跟我啦咁樣。因為其實我覺得係你後出嘅嘢睇住前面，係啦，有咩唔好？始終有啲優勢嘅。咁就梗係會咁啦，都抄到一模一樣，仲反而俾人鬧添。冇錯，so far啦，嚟到我哋今日試車呢一刻咧，大家都有問㗎啊，幾時有嗰啲遙控泊車啊？係咪淨係得小鵬有啊？暫時呢一刻都係，即係其實唔係其他車廠冇，只不過大家要排隊去運輸署嗰度做個審批。咁唔知點解小鵬咁叻仔排第一，咁佢咪最早有咯？咁其他廠都仲係一個排隊階段嚟嘅。今朝龍 Sir 嚟問我啦，啊，你覺得 G6 嗰個 ride 係咪同Model Y 有啲類似咧？我都覺得係有少少，即係方向上係大家差唔多方向嘅。你睇翻啲硬件咧，都係前雙搖臂啊，係啊，鋁合金連桿啊，冇錯。啊，咁佢就多咗個 multi watt 嘅 damper， 係。咁所以你喺一啲好零碎嘅密集顛簸嘅路咧，你仲覺得呢架車好似咁樣
喐動多啲啊，浮下浮下咁啊，跟住去翻平路之後咧，佢又 firm 翻，嗯，都唔算係新嘅嘢啦。只不過以往呢一種咁樣嘅 multi-valve damper 咧，只係一啲 aftermarket 啊，或者係啲高級嘅車先嘅原裝配置咯。係，咁而家就越嚟越多即係中級啊，甚至乎平啲嘅車都可以用到呢一種咁樣嘅設備啦。佢唔會好似大部分嘅國產車廠嘅設計咧，取悅翻國內嘅 market 啦，咁啊中意腍啲啊、軟啲啊咁。係，你見到佢咧嗰個彈跳咧係有啲 firm 嘅，係，佢都係注重操控嘅，係啊，只不過咧佢就喺 Tesla 嗰個水平咧，個標準咧，佢就會傾向軟熟嗰邊少少，啊，但係你發覺佢仍然係 firm 過大部分嘅國產品牌嘅。咁你話佢係咪好進取咁樣去喺呢個操控上高落好多功夫咧？我又覺得咁睇，你睇個唐太咧，佢唔算好快嘅，係冇錯。但係頭嗰段咧，佢嗰個反應咧係靈活嘅，但係成個太壓比例咧唔係快到好交關嘅，佢比較 linear。係啦，咁當然啦，而家新版推出咗，大家都會問，點啊？價錢上有冇改變啊？其實咧就比起當年出舊版嘅時候咧，仲要平咗少少嘅。係啊，呢部4驅版咧就299咁樣啦，就而家做緊個早鳥優惠就會平1萬嘅。咁另外仲有部後驅版嘅，後驅版咧就係再平2萬蚊。以往咧我哋可能都會同人講，如果有後驅版，你可能可以考慮下個車重啊、個 range 啊會唔會爭好遠，咁你再去考慮自己想要啲咩啦。但係而家嘅4驅版同後驅版咧，其實嗰個 range 係好接近嘅喎。呢部係510公里啦，後驅版就525，即係都係爭10幾公里啫。咁我覺得呢2萬蚊又似乎值得比嘅，因為性能上呢部係真係好啲嘅。咁 anyway 啦，其實舊版咧依家都仲賣到嘅，咁嗰部當然會再平翻啲啦，就23萬尾咁樣嘅啫。咁就真係睇你自己 budget 去做人啦。你想要新車，咪俾多少少等一陣咯。然後舊車嘅好似係有 stock 嘅，即係你心急嘅咪買部舊車咯。咁最尾就我想回應翻我哋一開始條片講嗰樣嘢，而家啲車真係 update 得好快，仲要唔係少 update，一嚟就大 update。通常你點樣睇呢種生態咧？你頭先講話當年呢架車 launch 嘅時候幾多，你嗰個當年其實係舊年嘅大佬，年齡嘅真係年齡嘅，其實係一個進步嚟嘅。係，譬如我哋以往嗰啲油車咧，你見到咧佢中間改款咧，其實改嚟改去都係一啲裝飾件啊，或者係個馬力寬大少少。係冇錯。你好少見到佢喺中間改款嘅成個 engine 轉咗啊，power 轉完。冇錯冇錯。即係少啲嘅，但係喺電動車嘅世界咧又唔一樣，因為無論係電池啊、inverter 啊、熱控制系統咧，係不斷咁樣發展啊，高速地發展。青春期啊，而家係。咁所以咧，好容易就會有一個新嘅系統，咁可能做系統啲公司真係敲啲公司門啊，敲車廠門。喂，我呢個正啊，又慳咗2% 效能啊，中期轉款就可以換落去啦。咁變咗就啱啱同油車相反啦，就係喺中期轉款喺小改款嘅時候咧，佢可以啲核心最重要嗰啲嘢咧，佢可以改變嘅。係冇錯。反而外殼咧，因為啲機械上嘅嘢要做套模啊，真係唔可以話即刻就可以變就變。極其量都係見到內飾啊、啲燈啊啲咁嘅嘢。冇錯冇錯。所以你就會覺得點解舊年嘅車同今年嘅車個外形好似差唔多，但係裏邊好似翻啲幅地咁改變。正正就係而家呢一個行業咧，嗰個技術嘅高速增長期啊嘛。所以變得咁快咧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即係例如佢哋嗰啲 AI 駕駛啊、輔助駕駛啊，都係靠嗰啲晶片運算咧。轉個頭可能啊，黃仁勳同你講，NVIDIA 有出個新晶片啊，裝落去又 upgrade 咗。係啊，甚至乎係乜嘢都冇改過，但係個軟件變咗啦，個 OTA 抌俾你，你成架車又可能脫胎換骨。係冇錯。咁所以都好難，好似以前咁樣話，我哋等新款等大 update 啦。其實而家你任何時候買都叫做新款嘅。OK， 咁我哋今日體驗呢架全新 G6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片咧，記住撳 subscribe 啦、comment、like and share 啦。仲要多謝我哋會員。係啊，我哋會員咧好支持我哋噶嘛，所以我哋特登咧為咗感謝會員咧，我哋都會製造一啲特別嘅節目啊，或者特別嘅 program 去同會員分享嘅。冇錯，等我哋嗰架 Rev Channel 車。